好，呢度咧樂天地元祖牛腸鍋，好影出件先。而家係喺一個阿都巴斯嘅4樓，即係個電器部嘅4樓，喺呢個福岡站隔離。每個人4290 yen就 Premium 嗰隻，咁就有一個牛橫膈膜啦，牛嘅橫膈膜啦，跟住有牛腸鍋啦，有一個小食，包括明太子啦、任食嘅麵同豆腐嘅。咁呢個就個場係咁嘅。牛腸鍋好多葱、明太子頭先睇過啦，有陣燒肉嘅。好啦，肉都嚟齊啦，有橫膈膜，有呢個唔記得咗，好似係咩牛排係咪？不過都唔似嘅。好，牛年腸鍋就差唔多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要食嘢啦，拜拜。